Hello，歡迎翻到嚟我哋唔知乜對談。咁啊，今日都係唔知對談啲乜嘅，唔係。今日我哋有個題目交俾阿 Swiss 講。Hello，大家好。我今日覺得我哋可以講到嘅咧，就係講到我哋嘅誒婆婆或者阿嫲，或者係 grandmother，總之係 grandmother 啦吓。但係我就諗住因為我而家有細蚊我有個BB 啦。咁當我哋叫你嘅 grandmother 嘅時候，其實好似係唔同嘅語言或者係唔同嘅 dialect，叫唔同嘅，即係講你叫佢哋唔同嘅稱呼嘅喎。咁睇下你哋叫你哋嘅 grandmother，兩邊嘅 grandmother 係叫咩咧？哇，我講啊，你咁講都幾得意嘅，因為你講 grandmother 本身就係冇分，即係佢係 mother side 同埋 father side 都係叫 grandmother 噶嘛。但我哋係即係分得好清楚噶嘛。咁係。阿爸嗰邊我哋就叫做阿嫲啦，做咗嫲嫲啦。咁但係咧，我哋就叫佢做阿嫲嘅，阿嫲係啦。咁跟住阿婆嗰邊有啲人叫外婆啦，或者咁我哋就叫婆婆咁樣。呢個係因為你哋嘅 dialect 唔同咧，或者係就係自己講自己比較舒服咁樣叫。我諗係有啲水上人嗰啲話，我都講唔清楚係咩話嚟嘅，即係係啊，咁係啊，啲水上話咯，即係我阿嫲講嘢係有啲有啲，我就話水話咯，叫做咁我細個都會識得聽少少，同埋識得講一啲嘅咁樣。咁咯，咁我哋水係啦，咁應該就係水話嘅叫法啦。我嘅理解就係阿嫲，因為有其他人都係咁樣叫佢哋嘅咩意思係水話啊？水上人嘅語言。哦，嗯，係啊，因為咁啱你講起呢一個，我哋都係安排俾，唔係話安排，即係我哋嘅細路仔嗌佢哋嘅呢個誒，我爸佢爸嗰邊同埋佢媽嗰邊嘅呢個稱呼幫咁啱，即係同你係不謀而合噶，就係一樣嘅喎，即係一個叫阿嫲啦，一個叫婆婆啦咁樣。係係冇錯冇錯，係啊。係我哋會叫阿嫲同埋婆婆啦，但係我哋有個音叫阿嫲，就阿係嫲係啦，阿嫲你嫲頭先講水上人，水係上邊度？水上人。水上人，我媽阿爸佢哋以前就係喺西貢嗰邊攞魚，係啊，佢哋會去遠啲嘅，我知道，好似會去伶仃洋咁樣啦。咁但係我都唔係十分之掌握嘅。啊？OK。係，因為其實啲親戚咧係散佈喺唔同嘅漁港嘅，即係可以咁講，即係有啲喺有啲係喺大澳嗰邊啊，有啲喺長洲嗰邊啊，有啲係會去咗香港仔嗰邊啊，即係其實有唔同嘅地方明白。散佈咗，同埋係講唔大部同嘅。分人都冇繼，即係唔係繼續做漁民，即係係啊。明白明白。咁要邊咧？我咧就係、我都係叫，我就又係叫一個唔一，幫阿嫲呢個字係一樣，但係正話阿 K 嘅係阿係嘛？阿嫲阿嫲啊嘛，咁我嘅呢個就係叫阿媽，啱啱係好係我哋嗌我婆阿媽嘅，即係個個人都係即係幾個我妹啊，或者其實都係即係我哋呢一輩啦，都係嗌佢做阿媽嘅。
咁我外婆嗰一處咧，因為都幾細個，佢就過咗身，所以我印象中應該係嗌佢做外婆嘅，哦係啊，你咁講咧，我諗起，因為即係一路都用緊個 app 喺度學啲法文啦。咁咧法文嗯，嘅grandma 咧係媽咪，即係好似我媽咪，即係阿媽嘅。哦，咁所以都撈得好亂嘅，即係非常之混亂。都係啊，係一個稱呼係啊。嚟嘅，哦，嗯，嗯，我諗住，哎呀，慘啊！我唔係講先呢個，我係諗住 Spanish 點樣叫，但係我忘記咗，唔緊要。阿貝啦，啊，Abuela 啊，係，Abuela，唔同喎，唔同呢個唔同。嗯，OK，嗯，咁你哋對你哋嘅婆婆或者係外婆嘅印象係咩咧？佢哋係點嘅人咧？阿琪講先啦，阿琪印象深，啱啱見完佢嘅婆婆，係好啊，我講先啦，因為咁啱，點解今日無端端就講呢個題目就係我其實今朝就係去咗同我阿婆去飲茶咁樣啦。咁佢其實已經90幾歲啦，咁仲係好精靈嘅，但係去到一個位就係好似返老還童咁啦，因為佢即係其實有老人痴呆咁樣啦，咁唔係好認得我哋嘅啦，其實已經咁，但係即係見到佢咁拖下佢嘅手啊，摸下佢塊面啊，即係咁樣，咁即係同佢用咁嘅形式去親近下咯。咁佢都幾開心嘅，即係我揈下佢嘅手，佢又揈翻我，即係好似同小朋友玩咁，同埋係啊，我哋飲茶啦，佢其實都真係幾得意嘅，真係一個小朋友咁。佢就喺前面要鋪翻好嗰個台布啦，咁樣跟住即係總之佢就係會整下啲嘢啊，有時揭下個台布啊，即係唔係好知佢諗緊咩，但係其實就好似有啲嘢想係咁，佢就咁樣去做咁樣咯。咁又唔係話好能夠好有效咁表達到自己啦，即係語言上。咁所以其實就好多時候就係見到佢成個細路仔咁。有時我哋講話，即係同佢講某啲嘢咁樣啦，望住你個樣係唔知吓，即係咩啊咁樣，咁所以都幾得意嘅。咁係咯，即係對阿婆嘅印象，嗱，好坦白，都唔係話好多，不過個相處係好多時候都係啲喜慶場合會見到多啲咯。即係過時過節啊，跟住邊一個結婚啊，有啲婚宴啊，即係嗰啲時間先會見到多啲嘅，即係咁其實就係都係一個好即係我即管咁形容啦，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好誒溫溫柔，即係我都唔知係點，即係我其實冇乜見過佢發惡噶，即係嗯，我諗我真係冇印象見過佢發脾氣或者鬧人，即係可能有少少猛整講兩句嗰啲都仲見到，但係我真係冇見過佢好惡咁樣去鬧人啊，或者點啊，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笑笑口咁樣咯，即係點頭打下招呼，即係一個咁樣嘅人咯，即係都好容易話為嘅，即係我嘅印象就係咁咯，對阿婆嘅。嗯。嗯，哇，咁你同你阿嫲咧？會唔會阿玉編講下先啊？我講完阿婆，跟住我轉頭先。唔係，哦，即係話 OK 咁嘅講法啦。咁即係話你阿婆係外婆係嘛？外婆係啊，哦，OK，咁其實我對我外婆就冇乜太多嘅一個印象啊，即係
佢94年過咗身，中風過咗身，咁樣喺個藥材鋪，係咯。94年我都大概都係七歲到，咁樣咁我記憶應該係佢係我第一次佢嘅過身係我第一次出席嘅喪禮啦，咁樣啦，係，所以係咯，即係佢過身之前嗰幾年咧，佢都係中咗風嘅，中咗風佢就瞓喺個床度，咁樣就都唔係幾多嘅一個交流啦，係啦，講完啦。嗯咁嗯，我想問阿 Key 啊，你頭啊，先講佢係有老人痴呆症，係比較係幾耐之前有嘅呢個其實。好耐咯，已經我諗有10幾年，係啊，嗯嗯，所以你係睇到佢慢慢咁樣退化啦，應該係。係啊，冇錯啊，冇嗯錯，係啊，嗯。即係阿公過身，跟住我唔記得啲先後次序啦，但係誒，我印象中阿公過身之後，阿婆就係咁咯。哦，明白明白。嗯嗯咁你我等陣先再問啦。你可以講翻你繼續講翻你阿哦，嫲。咁都幾得意嘅，因為咧今日咧我去嗰間茶樓咧，就有一樣即係唔係間間茶樓都有嘅呢樣嘢食，就係一個雞球大包。咁我哋細個就係咁叫佢做大包，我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啦，咁樣。咁我話係咪白你有色？你有冇食過雞包仔啊？雞包仔係係細細個白色咁樣，然之後就係有個雞肉啊，應該有啲豬肉啊，跟住猜埋一嚿，即係咁，然之後就蒸咗一個肉包咁樣啦，包。係啦。哦，咁係呢但係個喺馬來西亞都幾普遍下噶。係係，呢個。咁但係咧，佢係一個大包咧，就係個 size 咧係大好多嘅。嗯咁同埋咧，嗯，佢裏面咧，如果我細個食嗰啲啦，就係佢裏面會有鹹蛋黃啦。佢裏面會有臘腸啦，然之後佢裏面仲有雞翼嘅嗰啲咁樣，雞。哦，係啦，或者唔係雞翼咧，就係都會有一嚿雞咁樣喺裏面，即係所以咧，你所謂雞翼，佢嘅嗰個雞骨仲喺入邊嘅，係噶，仲有雞骨，好有好。雞骨嘅，哦，咁所以即係其實係一個好豐富，同埋我係中意食鹹蛋黃嘅，即係嗰啲月餅啊、粽啊嗰啲，我都係中意有鹹蛋黃咁樣啦。咁細個咧，我嫲就成日都買呢個俾我做早餐嘅，咁樣咯。雖然我今朝係同我阿婆飲茶啦，但係我就係見到咁豐富。係啦，我就見到喂有呢樣嘢食喎，咁我就即刻都嗌，因為真係唔係間間茶樓都有嘅，咁我就嗌呢個咯。咁以前我阿嫲就係成日都會買呢樣嘢食俾我，咁即係我食親呢個誒大包，我都係會諗起我嫲嘅咁樣咯，係啊，啊嗯，係啊，所以我見到都會叫嘅，係啊，OK，好。U 邊你嗰度。我正話我頭先我都講起我外婆，即係話冇乜印象。咁講翻嚟我嘅阿媽啦，阿媽即係我自己嘅我阿婆我阿爸我阿爸嘅阿媽啦。咁樣我其實幾細個，我哋都一齊住咗嘅。佢係喺鄉村咁樣搬出嚟嘅時候咧，都係算係睇住我哋大啦。咁佢俾我嘅一個印象就係佢都係幾 tough 嘅一個女人，因為佢會出咗嚟，即係鄉村出咗嚟咧，佢都會喺附近揾笪地，即係空地咧，佢就開始搞佢自己嘅菜園啦。即係話
啲空地真係未發展，未乜嘢就生晒草咁樣，佢就開始喺嗰度搞佢自己嘅嘢，搞到都幾有規模下嘅，即係又種好多嘅菜啦，咁又有養雞啦，咁我自己又喺嗰度又養兔仔啦等等，咁樣佢每早晨咧都會響我哋嘅屋企戚住兩桶水，去到即係唔係戚一擺，即係戚好多擺，即係去到嗰個離開我睇得係50米度啦嘅菜園嗰度咧，去淋啲菜嘅，即係放啲雞屎淋啲菜啊咁樣，佢就有啲菜有啲咩嘢咧，佢有時都會賣俾啲菜車嘅。咁除咗我哋自己用，佢又咁樣咯。咁我哋早嗰陣時起身去讀書，佢就會沖一杯我哋馬來西亞叫米羅啦，就係呢度嘅好似呢啲巧克力咁嘅 chocolate 咁樣嘅一個味道嘅一個朱古力。朱古力嘅一個飲料。我哋都有噶，如果我冇理解錯就係美祿咯，我哋叫做係啊，美祿青色噶，係嗯啱啦，美祿係，所以佢就係沖一杯加啲煉奶咁樣，早晨俾我哋嗌我哋醒咗就我哋就個校車嚟接我哋啦。所以佢咁樣佢係咯，咁樣佢除咗之外咧，幫我哋溝通，我其實對啲溝通都唔係幾有記憶，雖然佢都照顧到我哋都好大，但係我有啲印象個深刻就係佢講佢啲鄉下啲古仔啦，啲話啲神啊，其實喺馬來西亞有好多嗰啲地方都有擺一個地主公嘅。我唔知香港有冇咁嘅嘢，即係話有地主公咁佢就話有嘅，咁佢就話一啲人咧，佢哋就去破壞個地主公啦。咁你破壞嘅時候，佢唔知道個地主公有嗰個神靈定係個鬼靈喺嗰度咧，咁樣佢就會扶你嘅身咧，佢嗰個人就自己咬自己食自己嘅手啦。呢啲咁嘅古仔咧，其實聽到我哋都記憶都幾深刻啦，即係話諗起都會驚驚地咁樣，係咯，係咯。Hello，咁我覺得你哋兩個嘅呢個 experience 都好唔同，其實頭先我想問阿 Key 嘅就係你你嘅外婆，咁佢你係睇住佢嘅嗰個慢慢老化呢個嘢，或者係唔一定係老人痴呆，或者係其他好似你哋相處同你哋嘅 grandmother 嘅相處嘅時候，你睇到佢哋慢慢嘅嗰個退化嘅時候，你係咩咁樣嘅感覺咧？嗰時候或者係好似要邊佢你講你第一次嘅喪禮，可以同我講下你哋嘅 experience 冇？咁或者係你哋嘅睇法？其實都幾得意啊！Swiss 你啱啱咁講咧，我係覺得調翻轉，我係覺得我同你做編嗰個經驗其實反而係幾似嘅，即係我哋有兩邊啦，即係一邊係婆婆，一邊係阿嫲咁樣啦。咁即係我都係同我阿嫲一齊住喎，細個。即係所以係其實幾似嘅，即係同阿婆就其實係相對遠多少少，即係其實好多生活經驗係同阿嫲一齊嘅，即係頭先阿玉編講好多，即係雖然個生活經驗唔一樣啦，但係因為係同住啦，咁所以其實係幾得意，即係同埋另外一件事就係我阿嫲係即係都過咗身好多年啦，咁樣咁即係佢又會有一啲即係譬如佢我阿嫲中風嘅時候，咁就係我冇記錯，應該係我打電話報警噶，咁當其時係因為嗰晚唔知。
即係佢中過唔止一次風嘅。佢第一次中風，我記得就係佢喺廁所好耐都冇出嚟，然之後好微弱嘅聲音喺度向我哋求助。咁當時我媽同我妹咧就唔知去咗邊度，有其他活動咁樣啦。咁總之就係得翻我同我阿爸啦。咁我爸就去照顧住，即係當我哋開翻廁所門啊各樣嘅時候，咁我阿爸就照顧住阿嫲，跟住我就幫手報警，即係講個情況啊咁。咁後來開始佢即係嗰次中風之後，身體就越嚟越差。咁我後來又照顧唔到，咁就幫佢安排老人院啦，即係等等咁樣嘅嘢啦。咁所以即係其實係有好多好多生活嘅點滴係會回憶起嘅。咁所以其實對我嚟講有少少難嘅，即係究竟我係講緊阿婆啊，定係講緊阿嫲啊？係有啲即係個位係唔一樣嘅。咁即係因為個經驗唔一樣啦。咁然之後，我都有諗到係關於佢哋即係都係好坦白咁講，因為佢哋嘅年紀啦，咁佢接近死亡多啲嘛。咁其實好自然都會諗到關於死亡嘅主題啊。咁係點嘅咧？咁樣咁我我記得就係我阿嫲過身嗰時係我第一次見到我阿爸喊。即係如果要講就係嗯我阿嗯嫲過身，跟住我哋一齊喺醫院陪佢走嘅，即係好幾個誒親人係喺佢床前面咁樣。咁跟住我阿爸就去咗廁所，咁我睇下佢點。咁佢就喺廁所喊，即係我就係見到，我未見過佢喊，真係。我到而家咁耐以嚟，我都淨係有嗰一個佢喊嘅經驗。係啊。咁嗯我諗我更多去到而家咧，就係我諗我係都幾接受呢樣嘢嘅。即係個接受係，即係咁生命係咁噶嘛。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咁去到一個位，你喺呢度，你行過咗你嘅人生，咁去到一個段落就係要，即係其實所有嘢都係咁。係啊，即係你其實真係所有嘢都係咁嘅。即係你真係升起，然之後就滅去嗰個，即係其實係一個自然嘅規律咯。咁我自己都係咁噶嘛。即係我有一日都係會咁樣，唔知係點樣嘅情況。咁係咯。即係所以我覺得反而去到而家呢一刻，我唔知係同內觀有關定係點啦。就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咧，我成日都提住自己嘅就係，其實我就係得當下呢一刻嘅咋。即係我冇，我可以諗翻過去嘅嘢，我可以計劃將來嘅嘢，但係我真真正正能夠存活或者我經驗緊嘅，其實我得一刻嘅咋。就係得所謂呢個當下。即係我啱啱講完呢句說話，其實嗰個當下都已經走咗。過咗啦。係啦。咁係。所以其實你真係只能夠就係專注到而家呢一刻。咁如果要有任何嘢，即係譬如我要計劃一啲嘢，或者我要做一啲嘢，咁咪就係做咯。即係誒，譬如我同阿婆飲咗餐茶，咁就係飲咗餐茶咯。係啊。即係我唔知，因為其實咧好得意啊。講到呢個位咧，都有少少同今時今日呢個世代咧，究竟係點有關嘅。即係其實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一路都喺度諗其實我都想有個 social media 嘅 post 講下我覺得幾得意喎。即係我同阿婆去飲茶啦，然之後仲要係我同阿婆同埋我阿爸阿媽去翻佢哋
以前擺酒嗰個地方嗰度飲茶啦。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喂，咁樣分享下幾有趣喎。但係我轉個頭，應該話我而家呢一刻，我喺度諗，啊，點解我會想有呢一個分享嘅咧？即係我哋幾時開始係我要將某一個時刻去放大翻，或者即係其實嗰個動機係啲咩？我尋求緊啲乜嘢啊？即係。嗯嗯係啊，即係如果我好似啱啱頭先嗰個講法咁，喂，其實我就係得每一個當下啫嘛。咁我嗰刻已經過咗啦，我同佢好好相處咗，飲咗餐茶，有一個好好嘅 moment。咁其實就已經圓滿咗噶啦嘛，嗰樣嘢。咁然之後，喂，咁點解咧？即係我都喺度問翻自己，因為其實都幾得意啊！我幾慶幸我哋而家唔知乜對談，so far 都係唔係好多觀眾啦。其實一路都有人睇嘅，可能有幾十個 view 咁樣，大家入嚟係可能聽少少啊。咁真係會聽晒我哋講嘢嘅人咧，可能係得幾個人，即係仲要唔係每一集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咧，我哋係冇乜包袱噶，即係冇咩話我要做到啲咩，我要傾到啲咩，我要 arouse 到啲咩。喂，而家潮流興啲咩，然之後我要博點擊或者，即係我幾慶幸就係我哋而家一路都仲係做緊，咁即係對我嚟講就係我哋係一個朋友嘅相聚，然之後就傾一啲嘢咯。咁可能傾完呢嗯樣嘢，可能唔知啊，可能某人有機會接觸到，可能覺得係啱使或者點，即係我都唔知啊。咁係咯，即係我翻去諗，我所謂活在當下，究竟係一件點嘅事？即係頭先呢個討論呢個對話。嗯嗯。咁我覺得其實等陣我曉俾玉片傾下你嘅感受啦。其實我覺得真係有時候同老人家咁樣嘅接觸啊，曉俾我哋曉去反思，或者係曉俾我哋去諗下我哋對人生嘅睇法嘅。其實咁，我覺得你頭先講到接受死亡同埋誒跳翻去講到我哋愛活喺當下。咁我覺得都係喺同老人家相處，或者係唔一定係同老人家相處，或者係同我哋身邊嘅嗰啲朋友啊，或者係識得嘅人，有一個sudden 嘅一個變化嘅時候，我哋都要有時要三思啲嘢咯。我覺得你頭先講到呢個 sharing 呢個嘢咧，我又覺得其實係咯。當我哋可能唔同嘅人嘅 intention 係唔同啦。好似 Upin 佢係一個比較之前我唔我唔可以講而家，但係一路嚟之前佢係一個 love language 嚟嘅，係中意嘅話係開心得。Hello，can you hear me？啊。聽到。嗯，聽啊，佢曉覺得佢想分享啦，而佢分享嘅點係佢曉覺得一個係佢係一個愛嘅表達嚟嘅。其實我覺得係佢覺得佢中意，佢就想分享佢睇過嘅咩書，佢睇過佢中意嘅咩嘢，佢想同佢冇聲啦，Swiss 冇聲。嘅電腦一直 play up。Hello 哦 hello。啊，所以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好中意表達嘅一個人啊。而我唔係，梗係我曉俾阿 K 自己去答呢個問題，你分享嘅時候嘅嘢。但係我自己咧，我唔係一個好中意，其實我之前係唔係一個好中意分享嘅人，或者係我曉。
中意同人哋 debate 或者傾到當下嘅一啲 issues，但係我唔想分享我自己嘅嘢。咁嚟到識 Upin 嘅時候，我就 realize 到，誒其實分享係另外一種方式俾人哋認識你，或者係可能親切啲咯，嗰個 connection。但係如果我自己咧，我之前嘅我咧，我就一定係覺得我嘅分享同埋記錄係一個可能同大愛比較有接觸嘅一個狀態嚟嘅。其實我要覺得，如果我哋有記錄，先至曉有歷史。我哋而家可以呢個時代可以知道之前嘅 civilization 係咩，之前嘅一啲嘢係因為嗰時候嘅人已經開始寫一啲嘢喺牆上邊，或者係紙木又做呢啲嘢，所以嗰時候嘅人有做，先至我哋而家先至知道喺嗰時候嘅嗰個 timing 同埋嗰個時候佢哋做緊咩。咁我哋喺呢啲revolution 啊，同埋呢啲 understanding science 啊 art 嘅時候，我哋就比較明白一個全部人嘅嗰個過程。咁我覺對呢個嘢係有興趣嘅，所以我有時候會覺得我有冇可能我哋覺得我哋唔係我好似我唔覺得我係某種人，或者有咩名利嗰啲嘢，但係可能有一日我寫嘅嘢或者係放嘅嘢係唔係一定係有名，但係察覺到或者係 realize 到都有嘅喎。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啦。有時候你好似嗰啲屋，好似喺我哋呢度住嘅唔遠嘅一個地方，係有一個地，嗰個地係無啦啦唔知道原來係一個 Roman 嘅一個地嚟嘅，所以講好多年之後先至係一個 Roman 嘅地方。所以我覺得有時候記錄一啲嘢，佢唔一定係而家嘅嘢，或者係俾我自己，我又記憶唔係幾好嘅時候，我我曉俾好似我放喺 Facebook，我有時候係俾自己睇，所以咧我可以 remind 我自己我做咗咩嘢。唔係嘅話，我真係唔記得嘅其實。我呢度我插下嘴，我覺得可能阿 Key 你嘅諗法就係我係咯，我一直喺度經歷當下，咁樣我既然嗰樣嘢都過咗去啦，咁樣或者係就算係啲記錄啲乜嘢嘢都好，再發生啲嘢都好，我都仍然只能夠喺當下去感受呢所有嘅嘢，所以嗰個嘢喺過去嘅嘢對我嘅意義係乜嘢？咁未來就算係多下一秒對我嘅意義係乜嘢？係其實係我beyond 我哋應該去知道或者係明白嘅一個範疇嚟嘅。咁我要關心，點解我要關心啲咁嘅嘢？我都已經過咗啦。咁但係我另一個睇法，我就覺得係呢個當我哋去講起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啲歷史或者你講你婆，或者係你講起啱啱發生啲嘢，都係幫助我哋喺當下更加去消化當下嘅一個 sharing 嚟嘅。我好似或者係我聽過呢一樣嘢，當下我聽緊你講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嘅呢個能量其實係係有喺度嘅喎。咁樣你再接落去，我再行嘅另外一個當下咧，佢又去幫助到我去direct我去一個更加去同另外一個當下再和解嘅一個狀態咯。我唔知有冇講到太複雜，但係我會覺得係佢係有咁樣嘅一個 benefit 啦。唔係我冇排斥分享嘅，因為我覺得去到一個位想分享咪分享咯，冇想分享啊，分享咯，即係其實係一個應該係一個好自如嘅狀態。不過
我覺得係因為而家有所謂 social media 嘅存在，然之後佢背後有一種驅動力係即係想引多啲人去，流量。係啦，流量啊各樣，即係我覺得翻去即係我分享緊嗰一刻都係一個當下嚟噶嘛，即係咁其實我覺得就係隨心自在，其實就好啦。即係想講想分享嘅時候，就去講或者分享，又或者如果真係有一個好連貫嘅一套諗法，其實係想即係譬如話我要寫一本書咁樣，即係舉個例咁講，咁其實佢都係一個分享一個諗法，或者誒分享一個一件事啦。咁其實好貫徹咁樣去做，咁其實又係好 OK 喎。即係我覺得反而頭先彈出嚟嗰個反思就係，我覺得都係值得每時每刻都問下，喂，我做呢啲嘢究竟係點，同埋我做嘅時候有冇影響緊我感受緊我自己嘅當下，或者如果再直接啲就係我嗰個分享有冇雜質喺裡面嘅咧？即係我有冇一啲嗯貪嗯愛或者喺一啲憎恨擺咗喺裡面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嗰件事咧，好點講咧？佢可以好純粹，亦都可以好容易唔純粹。即係嗯我記得我哋喺內觀裏面其中一個開示咧，其中一個 discourse 就係講話，當你已經好口渴啦，我渴咗幾日定係點咁樣，咁然之後你咧就好渴求嗰啲，你好 crave for 嗰個飲水啊，即係你唔係唔可以飲喎，但係其實你喺好耐冇飲水嘅情況底下，你可唔可以好平常心咁飲嗰一啖水，而唔係搏命咁樣飲？即係我覺得反而嗰件事咧，一路傾，我係傾到咁樣啊，即係嗰個本質係我有冇誒帶住一種心安理得，或者帶住一種內在平安、平常心，即係點樣講都好啦。即係就係我分享，我就係咁樣啦。咁就係分享，咁我就好純粹就係做呢一件事咁樣啦。而我唔係 crave for 任何嘢，我唔係憎恨任何嘢咁樣嘅情況咁咯。明白你。我覺得係好，係係誒，我覺得其實係做咗就一種做咗就算數嘅一種諗法咯，就可以因為講起呢一樣嘢咧，我哋都諗，其實都令我諗起喺嗰陣時個人卡呢個佢有其中一個 sharing 就係當人哋鬧你，即係話你揾個助理嚟幫你協調你嘅情緒，但係即係當人鬧你嘅時候，你冇反應嗰種，即係話又大三者，但係佢話。但係佢嘅教導就係，如果你冇去練習，呢個係冇可能嘅嘛。呢個係好本應即係好自然嘅一個反應，就係你鬧我會嬲呢一樣嘢。咁我冇辦法去話責怪點解我先前嬲，我可唔可以平常心去接受呢個嬲？呢個係冇辦法，即係話，就算我揾10個助理都冇辦法幫我做到嘅一樣嘢嚟嘅。咁到最尾都係你每一擺去察覺，咁我有冇進步啊？喺呢一方面啊，慢慢去增加，而令到呢一個係變成一種自然嘅狀態咯，係咯。你令我諗起咧，我今日咧搭車出去揾我婆嘅時候咧，我成個車程咧都有啲位咧係有啲唔舒服嘅咁樣，咁我就觀察嗰種唔舒服啦。個唔舒服係咩咧？咁我坐咗喺巴士度啦，咁然之後咧後邊就有一對朋友咧好高聲咁樣喺度傾偈啦。
可能其實佢哋都冇好為意嘅，即係佢哋喺度分享緊佢影咗啲相啊，唔知點樣各樣咁樣。咁但係你想象得到，其實係基本上成個車廂都可以聽到晒佢哋嘅傾談咯，咁樣。咁而我就係喺正佢哋前面啦，咁樣。咁我係有一種誒。即係我係有一種annoy 或者我嘅本能，我嘅本能咧係應該話我如果平時嘅習性反應咧就係我起身揾一個冇咁嘈嘅，起碼唔係兜兜面對住我先啦咁樣。咁我唔知做咩，即係總之我就係我觀察住呢一樣嘢啦。我究竟唔中意啲咩？究竟係點咧？即係我係唔中意佢哋唔 considerate，我係會做啲嘢定係點？即係其實如果要諗要拆解，可以有好多嘅。咁跟住到走嘅時候咧，咁我坐小巴啦，跟住咧我隔離有個人咧，咁即係我真係要咁講。我唔係想挑起任何嘅咩仇恨，但係咧就係隔離有兩位男士咧，就係好純正嘅普通話嘅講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揸住一杯嘢飲啦，咖啡嚟嘅我估，咁啊凍嘅。咁樣咧，咁我同佢隔住個走廊啦。咁但係咧，佢拎出嚟咧就揈啲水咯。明唔明我講咩？佢冇真係揈到我嘅。但係佢喺個車程裏面咧，佢持續重複地，當嗰個咖啡杯又累積咗一啲水珠，撳咗啲水出嚟，跟住佢就喺我隔離，即係就喺我嘅身邊就喺度揈啦咁樣。即係我第一個生起嘅反應就係好厭惡啊！即係我第一個生起嘅反應點樣啊？即係但係咧。我諗佢係完全冇為意，佢呢個舉動係有可能會影響到其他人。嗯我覺得係㗎，嗯，所以咧，佢拍到如果我呢樣嘢，係啦，如果我嬲咧，其實我好低能㗎。我覺得件事佢都冇為意。哇你好，你明唔明我講咩？佢又唔係特登整你，佢只係佢唔中意呢個有啲水會滴濕佢條褲好定係點樣嘅一個感受啦。咁我能夠代入，嗯咁然之後佢咪嗯成咯，就係咁啦。咁係我覺得調翻轉，咁我有冇啲時候都有可能咁樣 annoy 到其他人咧？咁係絕對有嘅。咁係啦，咁我又係我觀察住自己嗰種，哇你又嚟啊，即係嗰啲咁樣嘅情緒，但係同一時間又俾自己去平復翻咁樣。即係我覺得翻轉頭，我想revise 下，我哋今集其實已經唔係講緊阿婆同埋阿嫲，我覺得講緊一個 journey 啊，即係對我嚟講啊，即係一個歷程嘅。我個歷程就係、我今日去同阿婆飲茶，然之後我翻嚟同你分享呢樣嘢，跟住我哋講到同阿婆啊、阿嫲啊嘅相處，講緊生活有好多點滴，然之後我就係覺得，喂，其實係就係一個咁樣嘅 continuum，即係喺人生呢個旅程裏面，其實你唔同時刻就遇到唔同嘅人，或者你自己又有唔同嘅諗法，你點消化同一個畫面，同一個聲音，你帶住啲乜嘢，咁然之後到我哋每一個當下係點過嘅，即係我做啲任何嘅決定，即係我當下係享受緊啦，我係俾自己懷疑自己啊，定係我可以接納就係咁樣，即係我覺得傾下，即係唔好意思啊，Swiss，我即係傾下，我覺得似係講緊咁樣咯，即係人生旅途上，我哋都有啲長輩陪伴過我哋，但係即係其實咁佢總會離開或者係點噶嘛，即係咁我點樣面對嗰啲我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嘅嗰啲 moment 咧？
我覺得即係講每一次我哋講我哋係咪離題嘅時候，我其實又覺得自己冇離題喎，因為我覺得好似我哋講到同老人家相處嘅嘢咧，係係真係曉俾我哋去諗到我哋嘅人生人生係咪啱啊？人生係啊，所以好似我自己同我嘅阿婆阿嫲嘅嗰啲接觸咧，每一次佢都係俾我嘅印象，可能係好玩，佢哋覺得我嘅廣東話唔好，或者係有啲嘢，但係其實嗰個相處到我翻到屋企嘅時候，我就要開始諗到人生。呢個係我自己啦。咁我覺得每個人喺個相處嘅唔同嘅點係啱嘅。你頭先講嗰個 train track 嗰個嘢，俾要邊一個 chance 講到起自己嘅嗰個相處啊，同埋我 OK 咁又轉翻嚟，咁 OK 我嘅嗰、個我阿婆嗰、個OK 佢後來咧，其實佢就好 tough 啦，我一直覺得係好 tough 啦。咁樣我哋就幫佢好似係60定70大壽啊，就係慶祝咗過後咧，佢就冇幾耐咧，佢就生咗一次嘅叫牙牙腸啊。牙牙腸我唔知係叫咩，即係話個腸過後你要切咗一截。咁樣去搏翻嘅嗰個，咁樣佢就生咗嗰個過後咧，佢就唔係幾好，佢嘅膝頭哥都唔係幾好，咁佢就係開咗刀啦，開咗刀過後咧，佢又唔再行路過後，因為痛唔再行路定係乜嘢，佢就一路坐喺嗰度坐咗好多年，咁佢就原本都係一個都唔會話開朗，即係話都有好多嘢講啦，好 tough 好乜嘢，但係突然之間就變咗一個好弱，好一直覺得自己冇用咁樣嘅，經常就話愛去死，愛乜嘢咁樣嘅一個好憂鬱嘅一個狀態。咁我哋都唔知道點樣去 handle，淨係去講好多一啲我哋認為可能有幫助到佢嘅説話，譬如講，等你好咗啦，我以後帶你去邊去邊去邊。或者係嚟啦，冇咁啦，行路啦，嚟啊，要乖啦，即係講埋晒啲咁嘅嘢。但係我覺得即係令我而家諗翻轉頭，如果我再遇到咁嘅老人家嘅話，或者係咁嘅一個狀況，可能我會唔會要開一啲話題，或者係去更加去多啲去問佢。或者係去明白究竟佢哋嘗試多啲去明個位去明白佢哋究竟係諗啲乜嘢嘢啦，而唔係一味用我自己嘅一種觀念，你會好翻㗎，你會行翻路㗎，你會乜嘢？但係嘅事實就係佢就係一路嗰度越來越唔舒服，到最尾佢就走咗啦。咁佢走嗰陣時，我第一次過嚟英國揾阿 Swiss 啦。咁樣喺英國嗰2個禮拜嗰陣時，佢就走咗，我都冇出席到佢嘅喪禮。So 係咯，就係呢一個咁嘅一個咁你覺得點啊？你冇出席到嘅呢件事，還好啊，第一次見 Swiss 有 balance 翻啦嗰種狀態。我唔知點講呢啲嘢，有時講起我自己都有啲心虛嘅，就好似講起我媽出家嘅時候，人哋話哇，咁你咪好傷心咯，你媽出家嗰啲冇喎，嗰陣時有叛逆緊啊嘛，佢冇響度就冇咁多，我就自己好多自由啦。咁當然佢走嗰陣時，我係有傷心嘅，我都會覺得但係佢都已經係弱咗好耐，即係話佢又唔愛講嘅，又唔愛，又唔同你即係講好少嘢，食飯又即係話你嘅嗰種關係咧，都開始用另外一種形式代替，你就唔會太過嗰種話突然之間失去嗰種感受咁強烈，就冇嗰種感受。佢都係漸漸的咁樣，就大家我由嗰陣時又忙我工作啦，忙我嘅事業啦，等等咁嘅嘢。
咁又過嚟溫書，所以其實講翻起呢個感受都唔會話太過難過嘅一個方面啦。不過無可否認佢係對，即係話佢照顧我哋啊等等啊，即係我中意食我淨係幫佢講起我話我中意食個去骨嘅雞肉，佢就猛咁煮俾我食到我好驚，即係話佢有嗰種。佢都會即係照顧我哋大小飲食等等咁嘅嘢咯。話我嘅校服、我嘅校鞋，我嘅鞋係我係冇洗過噶，即係話都係佢幫我哋搞掂噶呢嘢，啲咁嘅嘢係咯。不過我覺得頭先講到呢個位咧都幾有趣，因為其實可能係講緊喪禮究竟係點嘅一件事啊。即係咪出席個喪禮就係好重要嘅同呢個人嘅關係嘅一個表達，或者即係點嘅咧？即係好坦白講，即係你在生嘅時候係點樣好好相處，可能嚟得重要過你喪禮上面出現，或者即係其實好坦白講，我唔知你哋去嘅喪禮係點啦。即係對我嚟講，去喪禮咧有啲時候好似去睇一個民間表演。我唔知你哋有冇睇過破地獄咁樣，即係冇未我想誒，睇，仲未睇。我我係想睇，我好中意嗰個叫咩啊？誒，叫破地獄。快啲，我唔記得係嗰個誒，Oh my God！I like ，Sis 你 the。慢慢諗先，我想俾阿 我 K 哋聽講，聽聽下阿奇講，阿奇講。即係話你慢慢諗。真係嘅，細個嗰時咧見到，跟住有嗰啲，即係通常啲儀式咧破地獄就係、跟住又會噴晒火啊，跟住有幾個人喺度舞嗰啲劍啊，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啲咁樣啦。跟住佢哋行一個，我懷疑嗰個係咪叫做唔知咩北斗鎮咁樣。喺度穿嚟穿去咁樣，有幾個人，其實好好睇嘅，係一個係如果你用一個舞蹈嘅民間舞蹈嘅概念嚟睇，咁跟住佢哋又有啲即係啲音樂啊咁樣，即係你未必好中意啦，但係即係其實去認真去聽下，即係佢係好多係嗰啲嗩吶啊，跟住加埋嗰啲 percussion 啊，即係各樣咁樣，咁然之後其實。好犀利嘅喎，即係你細個係好 fascinate 去，哇！佢哋又要玩音樂啦，又要跳舞啦，啲 steps 咁樣啦，跟住記得晒嗰啲好多對白啦，即係其實基本上係一個multimedia 嘅 performance 嚟㗎，噴埋火啊，即係各樣咁樣，即係對我嚟講係咁啦，即係其實或者就係 connect。下其他嗰啲即係嘅親友咯，即係咁好核心。咁當然睇嗰個喪禮係點樣辦啦，都可以係真係幫大家去 connect 下，或者有個 grieving 嘅 process 啦。但係喺呢邊或者我接觸到嗰啲好傳統嗰啲即係破地獄式，其實唔係一件咁嘅事嚟嘅。係有啲嘢幫手 occupy，係有一啲 ritual 幫大家好忙碌，即係你唔知忙咩啊，喺度接嗯個意思，嗯總之你就係有啲嘢喺度做緊，即係而唔係俾大家好好去感受嗰個感受，或者去回憶翻同嗰個過身嘅親友嘅相處點滴咁樣。係係。我係啦，不過講到呢個喪禮，我回憶最深嘅其實都係阿 Swiss 嘅阿爸嘅喪禮啦。我唔知可唔可以講，但係我覺得嗰個係我覺得最有好有意義，俾大家個 proper grief 嘅一個過程，而少咗好多呢啲所謂嘅 ritual。係因為我覺得啲詩
可能個師傅都係一個好開明嘅一個師傅咯，而唔係一個好，而唔係好多即係話啊，你唔得做呢樣，唔得做嗰樣。反而嗰個師傅係佢好 encourage 你去，即係好好去 brief 啊，你想做啲乜嘢啊？唱歌俾你爸聽，咁樣我就幫阿書幾個兄弟姊妹喺嗰度唱佢中意聽嘅歌，唱俾你聽。咁樣最尾送走嗰日就即係話佢哋啲合棺材嘅時候，你就唔可以有啲人轉身，你唔可以睇噶嘛。但係佢就冇喎，咁你哋就去幫佢梳頭咯。大家邊個想幫佢梳頭，佢幫佢梳頭。咁我哋大家就去幫佢梳頭咯。梳完頭再送佢走，即係又做到呢一個好好嘅 grief 嘅呢一 part 啦，即係而唔係去一種避開，唔好去諗即係話匿埋喺個角落頭嗰度傷心，或者係真係要傷心俾人睇嗰種，而唔係呢種即係為做而做嘅嘢。即係如果你真係傷心，你就傷心咯。而你有啲咩想做嘅，你想咩和解嘅，就喺盡量去即係去得到一個和解咯，俾大家。反而個師傅去講嘅一樣嘢就係，人走咗係走咗噶啦，最重要就係留低嘅人，你哋係點樣去面對接落嚟嘅日子？你點樣去冇咗呢一個人嘅存在？你哋點樣去繼續去一個生活咯？或者當你想起佢嘅時候，你係點樣去幫佢一個好好嘅幫自己嘅一種相處嘅一個狀態？我覺得係。哇，好 advance 啊！呢一個諗法，因為好多時候係喺嗰幾日傷你嘅時候咧，大家好似你講嘅，大家好忙噶，一路喺度做呢啲。但係當你忙完過後，大家呢啲其實你好難，你好艱難去話點樣去傷心，去諗到啲嘢，因為又有呢啲親戚朋友啊、親朋戚友嚟安慰你啊，嚟乜嘢？但係走咗過後，過一段時間係。你點樣幫你自己嘅孤獨相處啊？即係話少咗一部分嘅一個人，你點樣幫自己繼續去相處？我覺得呢個反而係嗰個，我仲記得呢個師傅佢好好嘅一個提點咯，即係好有，我覺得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一個人生觀，而唔會覺得哇，你係早食喺度講，咁我哋講哇，佢爸好似唔係幾老，我仲記得呢一個唔係幾老喎，60幾歲都幾早走咁樣。即係話60幾70歲，咁佢就話，佢又問翻我咯，點樣係為之早啊？即係話如果你比起啲十幾廿零歲啲人，佢就咁有啲咩事走咗，咁你比起佢，你係咪算係老啊？咁如果你比起一啲百幾歲嘅人，但係佢又好多病痛，又乜嘢唔開心咁樣咁嘅方式走，你係咪想要啊？即係佢問翻你轉頭嘅事，問翻我哋轉頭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都 OK 喎。咁佢即係話佢走嘅過程入邊，啲好難得啲，佢嘅子女都係喺外國，大家又喺度陪佢等等，所以佢俾到我好大嘅一個，我諗翻我都係覺得一個好係一個福氣啦，一個屋企人嘅福氣啊！你先可以 enjoy 到咁嘅一個辭別啊，大家嘅一個辭別。我諗翻我哋即係我細個啦，最常聽到喺婚禮會講嘅就係節哀順變啦。咁我覺得就係嗰個節哀其實都幾悲哀嘅，即係個節哀就係叫你節省啲悲哀嘛。我嘅理解啦，即係你慳啲啦，你唔好咁傷心啦，咁樣嘛。但我覺得唔係咯，就係正正就係咁。如果你有嗰個傷感，你有嗰個哀傷，即係你好重視，或者你曾經有過好好嘅一個關係咯，咁唔係更加應該珍惜？係即係我會係咯，我覺得唔好節哀。即係順便係 OK 嘅，我覺得話有咁樣嘅改變，然之後你去適應佢啊咁樣，咁但係咪要節哀嘅咧？咁我就打咗個問號。嗯，
當然你哋頭先講到好多嘢，我都好多 point 啊，其實對我嚟講，我唔知點樣。我覺得好似當我哋接觸到老人家，或者唔一定係老人家，即係講好似你講喪禮，究竟係喺度去 attend 或者係去 appreciate before 佢哋嘅嗰啲 moment，其實我覺得都係冇一個啱或者錯嘅，其實。Yeah，係因為有時候真係，其實係當事人嘅喎，嗰個當事人佢係注尊重同埋注重咩嘢係重要咯。咁有啲人佢覺得，誒，佢係。我有啲人我識嘅係佢好 appreciate 當下同你嘅嗰啲 connection，但係到佢死嗰日可能喪禮佢冇嚟 attend 嘅，但係有啲人係嗰時候冇同你太多接觸，或者係遠距離嘅時候，有好多你對你嘅諗法，但係到喪禮嗰日係有過嚟。但我都覺得好 OK 嘅喎，因為可能我係接觸到我自己爸嘅喪禮，我就開始 realize 到其實有啲人係我會覺得誒 OK 嘅喎，我冇諗過佢好過嚟嘅喎，我冇諗過呢個人係咁樣嚟睇我爸，曉同我咁樣去懷念佢嘅喎，咁我覺得唔錯，我自己因為都係唔係我爸嘅曉記得嘅嘢啦，係我哋下輩曉覺得誒呢個 legacy 同埋呢個 remembrance 嚟嘅喎，所以當下梗係我曉覺得當下如果我有同佢多啲接觸啊咩都好。但係有時候都係睇下當下諗同埋睇法，同自己嘅 peace 咯，closure 咯。我覺得有時候同自己嘅 closure 咯，就好似我嘅阿婆，我有佢過生嗰時候我唔喺，但係我自己幾個月之前我有聽唔到 Swiss。我又唔知點解聽我我 Swiss 講嘢。我講我嘅我婆我。嘅時候我唔喺，但係因為我翻去嘅時候，我有去 visit 佢，咁我就自己有自己嘅 closure 咯，咁我覺得有時候其實當下嘅人，佢自己go through 呢個生老病死，可能佢又冇諗到太多啲嘢，可能佢有諗佢嘅自己嘅人生，但係我哋自己係嗰個睇嘅人，或者係我哋係後輩嘅話，我哋又係有我哋自己嘅 reflection 同埋我自己嘅 closure。我哋有自己嘅，所以我覺得有時候我哋傾呢個 topic 嘅時候，有時候係，誒，如果係我哋係嗰個老人家，誒，或者係如果我哋係嗰個後輩，我哋嘅諗法係點咁樣？當然我可能我下一集先至可以傾到咧，就係講到嗰個 advantage and disadvantage of，或者係 pros and cons of，如果你有細路女又同老人家嘅接觸啊咁樣嘅嘢，我覺得又有 another thing can explore 咯，因為我覺得而家都時間差唔多，其實啊。好啊，我頭先反而係想講，即係如果我哋再講，可以講下喪禮咯。即係我覺得呢件事都幾有趣，或者講下自己嘅喪禮啊。然之後我就諗啊，我嚟緊嗰個所謂嘅生日會啦，個 mini concert 啦，其實都可以係等同係我嘅喪禮。哇，唔錯喎，咁嘅諗法。唔係，即係因為我寧願係喂，我好肯定我知道我見到我想見嘅人啊嘛，而唔係嗯我唔知我自己死咗，我都見唔到佢哋，跟住佢哋聚埋一齊，好似都唔關我事咁樣，咁可以有嗯。個有我份嘅喪禮咧咁。
咁我覺得呢件事我哋之後可以再一齊探討下。好啊，幾有係啊，你頭先講呢個嘢就 remind 到我嗰個 Name V 嘅一個 music video，佢一個哦，yeah 佢 yeah，最新嗰個係啊，好冇？當我離開以後啊，佢隻歌叫好有爭議嘅係嗰個好正。嗰個 V 唔係咁，佢都特登擺喺愚人節出嘅嗰隻歌。但 anyway，啊，係好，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啦。咁樣如果有任何諗到，你哋同你嘅長輩啊、阿嫲啊、婆婆嘅相處，或者我哋中間傾嘅嘢，有任何你想一齊參與討論嘅咧，歡迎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言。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大家，拜拜。拜拜。